係咯，咁我哋就唔好去指責啲後生啦，因為後生咧佢唔知道油柴米油鹽醋屋租即係點樣計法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佢嘅理解能力都係因為樣樣嘢都係水到渠成嘅，咁你更加冇得去同佢解釋啦。即係我嘢即係每個人屋企都有仔女啦。即係你講都係大家都係即係去解釋得多咧，都係真係好難去理解啊！依家我覺得啲後生咧即係我唔係指責後生有啲好勤力嘅，係咪先？即係依家啲後生咧，有啲咧係真係唔容易理解佢嘅心態啊！即係你有啲嘢你係唔可以再去解釋啊！既然佢係其實有啲佢選擇異國他鄉生活嚟到，咁如果話你唔懂得開源節流，唔懂得發奮去努力去做去計劃，其實你點樣講都係冇用噶，點樣指責佢都係冇用。等佢慢慢去體會到生活啦，真係冇人幫佢啦，咁佢自己就會行噶啦，就會喐。喂，佢要食飯噶嘛，係咪？佢如果佢個米缸都冇米啦，身上個袋都冇其他嘅即係嘅收入來源啦，我就唔相信佢唔去做啦，係咪先？如果唔去做佢都要過生活啦。如果個個都唔，如果你哋唔會幫佢唔成，係咪先？佢依賴唔到噶嘛。佢唔去做，即係認為佢仲有得依賴啦。即係你覺得佢仲有身手，仲可以做得到啦。所以依家每個人嘅心態啦，其實去指責佢都係冇咩意思啊！即係每個人你想話喺異國他鄉能夠生存得到，喺日本啦，係咪先？你都生存得到，日本人好勤力啊！你一定要你自己嗰份力量，嗰份勤力，一定要勤力過日本人10倍。日本人都夠勤力啊，你一定要比佢更加勤力，咁你就可以屹立得到啦，你就可以生存得到啦。你唔好怕蝕底，你肯做肯捱咧，公司見到你咁冇得咧，佢實簽約俾你啊，實。